你哋睇到《世界香港時間》早上，咁啊，呢、這個就今晚嘅 live 就盈月夜嗱，好會員版我照嘅有 live 啦。嗱 YouTube 版我就會炮製一個人 ，OK， 一個講家，都大家都成日都聽到佢嘅名啊，呢、這個即係呢條友究竟識仲識唔識喺大學教書咧？大家心裡有數嘅。我就今日就迎月，我追月夜呢個開差人情，即係啲人渣咧就中文大學仲請佢，我就覺得夠嘅。喂，如果想聽會員版嘅 live 咧，就年費60英磅或者105蚊價值，或者110蚊好似啊。你開 show 之前入得錢，我就會開户口開密碼俾你噶。OK， 即係當然有時候我 miss 咗你度，記得話俾我聽。呢一集讲嘅就一啲好癫嘅嘢，真系癫！呢一单嘢系真心癫嘅。我点解呢单嘢就系呢个 call 机集体爆炸事件。OK， 即系个 call 机集体爆炸就话说系咁嘅。咁啊，今日喺呢个尼巴县咧就有2700多个真主党嘅成员 OK 受伤。我會有一部分是一些附近的平民，但大部分是真主黨成員，甚至連伊朗駐黎巴嫩大使都有份，很明顯伊朗是擺明指揮真主黨那幫人渣。call 機搭體突然爆炸，造成至少8個人，即是8個人離開，至少2700多人受傷。而事發的 call 機咧就係呢只 AP900，係台灣高阿波羅公司所生產的 call 機，就不是咩複雜科技嘅 call 機。OK， 嗰時真主黨就最近呢幾個月買一批 call 機，因為用智能電話咧就驚俾人收到嗰啲信號，因為智能電話其實係two-way communication。咁你 two-way communication， 咁你咁佢實知道你邊個，即係你個位置喺邊度，即係啲成員嘅位置喺邊度，跟住以色列就可以重點打擊噶嘛。即係你因為你有電話，你用電話信號嘅，用互聯網都好，總之係以色列攞到你 GPS， 任何嘅方法攞到你 GPS 位置都會炸鑊金嘅。咁真主黨為咗避免呢樣嘢咧，就唯有行 one-way communication。one-way communication 最有效的方法就係用pager。你呢只 pager 有冇經過 encrypt 咧？就一半半。但係 AP900因為簡單，這個 AP900好耐嘅呢樣嘢。我就唔係好信嘅 encrypt。但係咧，我相信係因為咧，依個係真主黨自己嗰啲私人私家嘅 pager network。咁你私家 pager network 理論上咧，即係除非你做電信嘅偵測，我覺得就應該唔知道有 pager， OK， 有 pager 嘅 network 出現嘅。咁啊，更加唔好講你啲機嗰個手腳啊嗰啲咁嘢啦。咁啊，以為萬無一失嘅，真主黨啲人以為萬無一失嘅。啊，點知咧就點啊？以色列嘅情報部門咧，就你有張揚嘅，我有過牆梯嘅。咁依家有好多種講法，話涉及依件事啊。一個講法咧就 hack 個 pager 嘅軟件，跟住咧就令到電池過熱嘅觸發爆炸。但以爆炸嘅威力而言，因為咧其實依啲 pager 咧好少用起電嘅，依 pager 我諗大家有用 call 機嘅記憶，即係我都用過 call 機嘅。我啱啱中午出嚟做暑期工，我已經用 call 機嘅，我係用 call 機嘅，因為方便嘛，有乜事你通到信嘛。嗰時手機未好普及 ，call 機嘅話一般就用普通 AA 電嘅，即係用 call 機而嘅應該考慮就係 call 機容易揾個替代電源啊嘛。你唔會用啲即係你話你電池有關，我又唔係好信。Okay， 因為你除非你當然有些中國做的
的 call 機呢是用你電池的 USB 充電的，是有這些的，跟住你充一次電呢就很多天都不用再充的。但是呢就依次真主檔買的那些就不是的，應該不是的， AP98 就不是的， AP98 是換得電池的，應該是即是你換得電池，即是標準 AE 電或者標準三條 AE 電是哪一隻的，你標準 AE 電又標準三條 AE 電都好，你是不會，你就算 hack 了個軟件都未必有人觸發爆炸。所以現在就啲人就懷疑咧係另一個另一種嘢，即係可能係個機，即係個機唔，即係一早其實意識已經知道你真主檔係咁做 call 機網絡，咁啊意識就將佢就計 ，OK。所以咧就做，跟住最後咧佢因為你總之你能夠喺個佢最重要就係如果你能夠有個總之你觸發到個信號 ，OK。觸發到個信號，即係你係能夠觸發個爆炸。咁就成件事就全部啲咁就會同步爆炸。唔係你話係咪複雜？Pager 本身不是一些很複雜的東西， Pager 是很老的技術來的， Pager 即是說傳呼機，我差點拿黎明出來的阿妹那個年代那些，你知道 Pager 不是複雜的東西， Pager 是很簡單的 technology 來的、okay? 所以你說這一單東西，這一單東西就像以色列又玩新招的、okay? 即以色列這個就未去到 hack 人電話然後觸發電池爆炸，如果 hack pager 去觸發電池爆炸，第一難度有翻唔上下嘅，因為即係除非你事先你已經將部機，你已經改咗部機，但係改咗部機就已經話法啦 ，OK， 咁你係咩電池就冇所謂啦 ，OK， 你要觸發爆炸呢件事。你要做呢個摩薩就未去到就話，我喺手機嗰度啟動個 program，OK，、okay? 令到個電池無限加熱，跟住就爆炸，未去到。如果去到啲咁嘅話，就真係好多人驚，話咧就全世界啲人人人自危嘅。但係今次就唔似係你電池觸發嘅爆炸，依家似係乜嘢咧？就係咧嗰批電話根本就真主檔買。這一堆傳呼機的一個真主黨一早就中了計，他一早就中了以色列的計、OK? 以色列就買怎樣，就可能你已經是一早喬裝，因為我有批好硬的牛肉、OK? 你記得那句對白，我有批好硬的牛肉，你打電話給我啊，食神那句對白不是那些咯，就是我有批好硬的牛肉是不是摩薩扮鬼扮馬，不是新招，不是新東西的。你記得莫薩德最經典的一役就是紅海的拯救行動，紅海拯救非洲那些猶太人的行動，他在紅海是真的整了一個度假村，無中生有一個度假村，還要幾好玩，還要聲譽幾好，還要賺到錢，賺到錢去津貼整個 project 的。日頭就是滑水 ，OK， 成班以色列間諜係特工係滑水教練，個個靚仔靚女 ，OK， 去到夜晚就漏夜帶走嗰啲喺非洲嘅猶太人，帶翻佢去以色列，救佢哋翻以色列。嗰次行動係好經典嘅，嗰次行動係有名嘅，戰士有名嘅一個行動。以色列玩呢？你既然以前點啊扮鬼扮馬，我扮個度假村出嚟都玩得 OK。咁你做咩玩唔到啊？或者我扮間傳呼公司出嚟嘅電信公點啊？呢啲供應商出嚟又不出奇啫。而且你知噶啦，你啲好似伊朗啲咁嘅國家，你俾賄款佢。他落了袋他就怎樣、啊、你又夠便宜他又交代到他又賺到錢，他自然就怎樣跟你買的科技，你真的要做生意的，沒有想過那麼複雜的。那你有批很漂亮的牛肉、OK? 那批很漂亮的牛肉裡面可能有幾種改裝的手法，
可能個 call 機裏邊，你話 call 機咁細，你點冇嘢㗎 ？call 機咁細都好嘅，我有小嘅，我個炸藥唔使特別多嘅我。我總之有小樣的 C4 炸藥，個 call 機個，因為依啲 AP900 嘅 call 機係 programmable 嘅，佢應該係要按真主檔嘅，所以要 program 啲嘢落去。OK， 咁我留翻啲可能留低啲奇怪後門啊，或者奇怪信息，譬如話 task 信息一咁樣，你都吹佢唔漲啊咁樣。你話你整啲咩特殊咩測試信息一、測試信息二，然後你點啊？總之如果你收到依個 message， OK 就爆。跟住好簡單，佢話：咁你要控制真主黨嗰個台唔使嘅。傳呼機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傳呼機去 jam 嘅傳呼機。我知道你啲傳呼機嗰啲，我知道你嘅 frequency， 我知道你嗰啲機嗰啲 serial number。我 jam 入去，我發射一啲奇怪嘅信號 ，OK？ 我係 tagger 個爆炸，我唔使多一次得嘅。甚至那個奇怪的、那個、你話使唔使去到 hack 個中央嗰、那個通訊輸入都不需要，即係當然可能是中央輸入嘅整個 backdoor， 跟住就一嘢同你爆咗都得。咁但係咧，佢亦都可以就係咧，我整個咁假，即係點啊？我揾部飛機啊，或者 whatever， 我只係發射一次個信號，就是那個特定的信號觸發全面爆炸嘅，係咁先。所以見到是同步的，如果你不會那麼大規模傷亡，是同步的。所以你說 Mosa 是不是玩新招？你說他新招就可以，你說 他是新招來的，是 technology 的，但在戰略上他是一貫已知，北歐他都是這麼玩，有北歐玩這些都好的。我辦即是你想想他那時怎樣在法國手上拿走那幾個即是怎樣法國政府不肯交貨的嘅嗰啲快艇係點做啫？佢即係揾幾條友扮鬼扮馬，跟住點啊？攞到嗰幾架快艇就揸咗出去噶啦，揸翻以色列噶啦。只要你諗唔到，冇嘢做唔到嘅。如果唔係就唔係莫薩德噶啦，莫薩德係有名係有原因嘅，因為嗰啲招數係出奇制勝，係部署精密而且出人意表，喂。呢、这個一樣，你揾條友仔話我賣堆，即係如果你用食神，你如果你覺得件事太複雜好緊啦，就食神嗰句對白，我有批好靚嘅牛肉啊，你點啊？你得閒就點啊 ？call 個卡片嘅電話 call 我啦咁啊，咁你知嗰批好靚嘅牛肉嘅，今次搞出啲乜出嚟啊 ？OK， 我批好靚嘅牛肉就係咪炸咗好多人嘅春袋咯，你知呢塊炸春袋啊？你话真主党会报复，梗系会报复啊！大佬，你玩即系就算我话唔死到，你伤都系炸春袋，呢个都几奇耻大辱嘅都。OK， 呢个以色列都唔系一般玩法，呢个即系呢一班，我谂比之前以色列明刀明枪嘅攻击严重好多，影响大好多，因为呢一单个玩法真系完全系我睇我嚟讲真系。我睇到真係呢啲真係戰略人嘅所謂咯。我記得咩叫戰略人，即係你話你即係當然你要執行到都唔係講就易啫，執行做起嚟就唔係咁容易嘅。你要對方信有一批咁靚嘅牛肉嘅話，你係有難度嘅。就是你周星馳那句食神那句，因為我有批好靚牛肉，你估咁容易信噶嘛？係咪先？但係呢一招係戰果係好豐盛嘅 ，OK？ 因為以色列係發膚無傷啊，即係當然之後如果有報復襲擊就有 casualty 啦，一定咁，但係至少佢成個依個 action 裏邊佢就發膚無傷，但係對方就百死二千幾傷。嗱，呢啲就係乜嘢叫戰略玩家？戰略玩家點解成日？點解戰略玩家咁重要？戰略你識得玩家，可以減少自己嘅傷亡，而且令到對方有嚴重嘅傷亡，絕對玩得過噶。係即係你好似啲即係烏克蘭戰場嗰啲假HIMARS啊、假坦克啊嗰啲，係啊嗰啲好似
點解要嘥咁多錢搞咁似真嘅假坦克？但係因為你假嘅坦克或者假嘅 HIMARS 嗰個價錢同真嘅爭好遠好遠，結果其實咧，你依個做法，而且你擺嘅位置適當嘅話，你引開啲導彈，消耗到方彈，引開導彈唔去攻擊民居，減少傷亡，或者去嗰啲點啊，根本係唔會引發嚴重傷亡嘅咯。依個好值得嘅，依個好值得噶。所以真係打講軍事嘅人係唔會話下下都係點啊，一味好似即係熱狗嗰種軟戰嗰啲係唔會嘅。呢啲係一定係出奇制勝嘅，即係當然你呢啲咁嘅出奇制勝，亦都需要好好嘅創意嘅，呢啲有好行為嘅。Okay？但係你話當然你話玩交得一流啊，但係呢一招咧，即係如果你開咗呢一招，始終咧呢一招少人會用呢招，而家就係、是，當然我諗以後各國咧都會好小心購買呢啲通訊器材嘅，因為個個都驚你啲好驚嘅狼肉嘅。即係你中國就今次多得你意識唔少啦，今次你諗下中國其實已經成日喺嗰啲通訊器材加木馬，以後就更加大家更加振振有詞就話我驚你中國搞大規模襲擊，死傷無數，所以咧就要求即係乜唔準華為嗰啲即係中國啲電信器材入境，依家係有充足理由㗎已經，因為你中國係戰爭，即係如果我話你話台灣禁止所有中國製造嘅電信器材入境，我覺得係有理由㗎已經。我怎知道你會學以色列的玩法，我怎知道，當我不知道的時候，我就唯有即是你，因為你這些打法呢其實就玩交還玩交，但是呢你開這些打法的先河你是要小心的，因為你做你開了先機的話，其他人會跟著做，跟著做的先，跟著就啲嘢呢對付開方做的嘢就可以好冇下限，所以有時嗰啲戰略上嘅創意，即係用佢嗰時咧，你一定要好小心。但係我相信以色列點解會用呢個戰略創意，就係如果我依家已經製造大規模真主黨嘅傷亡，好過真。你諗下，如果真係要打真主黨，如果唔玩夠，我以色列可能要死好多人。但係如果我用一招咁樣搞咧，我係發乎無損嘅。咁嘅話，跟住再開睇戰端就爭好遠。O K， 即係我都講明啊，喺以色列問題嘅立場上，我係企以色列嗰邊嘅，我係唔使你同我講左膠嗰啲嘢。嗰啲我覺得真主黨係應該被趕出去嘅，依個我講得好清，我清楚啊。我立場覺得就係伊朗呢班係神棍嚟，我講得好清楚可以。即係依一方面立場，我對同好多中國人或者同好多華人或者左膠完全唔同。我係好，我都幾硬淨企喺以色列嗰邊。你唔係咩極唔極有問題，係大家都知道呢班係咩人嚟嘅，咩品質嘅人啊，大家知道。即係以色列用呢啲咁嘅招數，我相信佢都考衡量過，即係開咗先嘅可能係唔好嘅，但係有可能就係你與其開先嘅，你不如如果佢換取嘅傷亡比較少啊。兩害取其輕都仍然是制得過，這個是他的評估，但是當然之後大家就要很小心電信器材，就是有些就是你說條街有什麼很漂亮的牛肉， 你就不要隨便要，因為你要了牛肉就隨時怎樣死得人多，你以色列玩得出，你以為中國玩不出嗎？不可能，中國一定玩得出，以色列會玩的招數中國一定會玩，而且只會玩得更過癮，就是這件事我要說。但是好了，就是你以一種玩法開，當然你開了先例你就不用說了，你以後我想以後各國政府都要想一件事的，電信器材就不可以隨便給人入口，就是之後要 check 得很清楚，就是因為你說全呼機還好一點，全呼機是怕它裡面加C4炸藥而已，OK？同埋好多國家其實都冇再用全呼機嘅，即係全呼機呢家嘢，依家你全呼機好多國家都冇咗全呼機服務添啊，全呼服務冇咗嘅，即係通常係一啲小規模嘅私人網絡應用，大規模嘅應用就冇噶啦已經。但係問題你流動電話唔係啊嘛，流動電話你 hack 咗啲 hardware 嘅嘢，然後令到電磁過熱進行，即係令到一即係發動啲大規模損傷，呢個係有可能噶嘛。
唔係做唔到噶嘛，或者你話其他啲通訊器材，你話加料咁樣，你唔通你逐步拆開嚟點啊？睇佢有冇加料咩？依個唔實際嘅。所以你話依一劑一開就肯定後患無窮，唔使咁。但係之後我最好多人抗爭就係點解好多世界各國好多歐洲好多國家即刻取消曬啲飛機，取消曬啲飛機去中東或者去特拉維夫嘅飛機，好簡單。我點知 what is coming next？ 我點知？你唔知 what is coming next 嘅喎，你唔知喎。你即係真主黨會報復噶嘛？或者你可能你以色列同黎巴嫩之間戰火會迅速惡化噶嘛？你會有依個可能性。咁你迅速惡化嘅時候，咁你就有可能迅速惡化嘅時候，咁你中東有可能就會進一步局勢惡化。即係有啲話，我依家係咪 Benjamin 即係連下湖，即係內塔尼亞湖嘅咁？咁大家都知道內塔尼亞湖要鞏固自己權力，咁中東得越亂越好啊！呢個問題大家都知嘅。但係你始終個中東問題嘅關鍵個源頭唔係以色列，中東問題嘅關鍵，我睇法係一班極端回教徒，我唔理係信尼派定什葉派，佢哋嗰啲極端思想搞出嚟嘅。今日回教搞到咁神憎鬼厭，周圍其實好多地方神憎鬼厭，你啲人感覺不敢言啊嘛，係佢啲教義嗰啲詮釋有問題啊嘛，甚至教義詮釋有問題冇得講噶呢個，冇得傾噶呢件事。你將佢中東啲人，你真主黨其實俾人炸完一鋪，佢都唔會反省噶，佢唔會反省咁，咪將件事 escalate 一路升級喺度，唔會佢真主班又唔會負責嘅，真主黨班佢點會負責啫？真主黨冇玩啊，唔理佢邊會負責啫？我即係伊朗呢班人亦都人渣嘅，我人哋國土搞事，我嘅好似唔使理嘅，即係你問我會唔會同情伊朗呢班人？唔會。一定不會，這班人沒有一個值得可以，即是我看法是都幾說我右派多的，你在中東一定會搖亂的，但是問題是你以色列為什麼會用這些招數，就是以色列對他來說，他現在是要戰術上減少傷亡，去以武力去壓制這班人，亦都不會有其他方法。即係有時西方啲人自己左交，有時你搞清楚啲是是非非先啦。你幫巴勒斯坦人，巴勒斯坦人走去高有部分嗰啲回教徒叫囂話咩？要禁絕回鳥同性戀，你支持呢啲咁嘅人？你支持呢啲咁嘅人？你左交支持乜㗎？我真係好懷疑咯，唔係乜嘢真係西方錯的。但是你依家你好清楚嘅，以色列一定同中東從連戰火就緊噶。我哋嘅之後乜嘢局勢，我都話依個世界依幾個月乜嘢都可以變。咁但係依啲咁嘅戰略玩交嘢咧，就更加唔會少。因為當你一個戰場咁加，你當你一個人嘅創意有時咧。是怎樣逼出來的，有時就是這種方法逼出來的，你要打贏這場仗，你就要用一些創意的 creativity 去提出一些新的打法，然後都好像奇功庫斯克，人們覺得這個是瘋的，但是這個證實某程度上是俄軍他的主攻勢，頓巴斯主攻勢大大減慢，因為他就要調回兵，始終他要拿回庫斯克回來的，OK？這些是戰略創意，戰略創意是最重要的，戰略創意其實是很重要的，軍事上因為曼斯坦的在 德軍的曼斯坦二次大戰那麼受不約尊崇，因為他的戰略創意和執行是首屈一指的，這個你看回他在烏克蘭戰場的表現，當年那些佢係嗰啲全部係有名嘅，叫名牛戰士嘅，全部都或者亞登山，佢提出呢個亞登山谷，呢個繞過馬其諾防線，呢啲全部都係即係 indirect approach
的一個展現，會即係通常咧，你打我依樣嘢就點啊？講就易，做就做就難嘅會。就係、是、通常咧最直接的方法，我覺得唔係最近嚟回家嘅會。迂回的手法往往是咧嚟回係最近翻翻屋企嘅會。直接咧係冇用嘅，有時直來直往冇用嘅。但係做就易，講就易，做就難嘅。我都未做到 ，OK。我唔會話我自己我做得到嘅嘛，我係咩戰略大師？即係當然我有一啲 implement 成功嘅戰嘅 im 嘅做法啦。咁但係我唔會話自己戰略大師，即係你見到熱狗特別狂。熱狗點解咁狂啊？因為佢哋無知、懶惰、無知，唔好學好學 OK， 而且貪癌 OK。我都順便再講一次噶，黃毓民同鄭經學並唔係咩言論自由代表，依家佢哋兩個投曬共噶，投曬共嘅人，你覺得佢哋言論自由代表？你黐線啦你！跟隨依兩個人渣嘅人，我冇 ，I have no comment。好啦，呢一集我講到呢度啦，咁啊，今晚嘅 live 再見啦，咁啊，真係我睇下依劑嘅風和雨號轉點。講中英政策嘅，我咁我會稍後講嘅。今日 OK， 咁我講到呢度先。